阿俊咧今日帶大家咧嚟到咗中山嘅呢個南部片區啦，坦洲呢度嘅。咁啊，今日咧帶大家睇嘅一個樓盤咧係叫做敏捷嘅錦繡海灣花城啊。咁咧敏捷地產咧大家應該都清楚喺中山嘅話咧，佢係比較多樓盤噶啦，並且咧做過咧都係比較多嘅大盤，比較有呢個知名度嘅話，我哋中山市區嘅呢個紫荊國際啦，同埋我哋南朗街道嘅呢個係錦繡海灣城啦，係呢個8000畝大盤嘅。咁咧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而家喺嘅地方，就係坦洲嘅呢個敏捷錦繡國際花城。個盤咧都係比較大嘅呢個大盤，咁啊一直嘅話賣到而家都係有10幾年㗎啦。從當時嘅話咧4000零蚊、5000蚊賣到當時高峰期咧2萬幾蚊，到而家咧都係回落翻嚟咧。而家咧係9000蚊左右，係大裝修嘅一個起步價錢嚟嘅。咁啊呢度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位置咧係位於呢個坦洲嘅北部片區嘅。咁咧如果有了解到之前有睇過坦洲嘅朋友仔咧，都了解到坦洲嘅話咧，佢係有分靠埋呢個珠海啦，同埋連埋我哋中山嘅呢個三鄉啦。咁咧我哋呢度咧係屬於係坦洲嘅北部嘅。咁咧坦南片區咧，即係坦洲嘅南部咧就係靠近珠海。咁咧價錢咧就會比而家咧就係去到15,000蚊左右嘅一個價錢嘅。咁啊基本上嘅話咧，代表嘅有佳景康城啦呢啲樓盤啦。咁啊我哋而家咧就喺坦洲北部呢邊嘅呢個係敏捷嘅錦繡國際花城。咁國際花城嘅話咧，佢呢度樓下咧佢係有呢個中央巴士咧，即係樓盤係自帶嘅，每日有2班車係坐呢個中央巴士咧，直接可以翻到係香港嘅太子啊、荃灣啊、將軍澳啊等等呢個區位嘅。咁咧佢呢度咧，如果係自己揸車嘅話咧，開車咧係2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呢個港珠澳嘅一個口岸。揸車咧5分鐘咧到三鄉，25分鐘咧都係同樣咧到中山市區嚟嘅。咁所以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係靠近我哋即係中山嘅城區為主嘅。同樣嚟講嘅話咧，目前喺坦洲嚟講嚇，呢個片區咧佢就係性價比咧就比較高啲嘅。對比於坦洲嘅南部片區嚟講，呢度9000蚊咧，佢有大概係4、5千蚊嘅呢個即係呢個即係差額喺度，所以咧就係性價比咧有一定嘅性價比。但係咧佢呢度嘅話咧，目前嚟講咧就係以自身嘅呢個樓盤配套為配套嚟嘅，因為佢呢個樓盤比較大。咁咧當時嘅話咧喺即係零幾年咧就開發到而家，所以陸陸續續咧都已經係入住咗不少人㗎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對面呢一期，呢一期嘅話佢樓下啲街鋪咧係全部都開晒㗎啦。因為呢個樓盤開發到而家咧總共係開發咗5期嘅一個樓盤嚟嘅。佢係圍繞咧中間呢一個300畝嘅一個人工湖打造嘅一個即係千畝大盤，所以呢度個呢個即係個景咧基本上都係圍繞住呢個湖景嘅。咁阿俊咧今日帶大家嚟呢度咧，係主要呢度咧有新推出咗一個全新嘅一個單位，即係我哋而家市面上咧比較火熱嘅呢個4代住宅。咁佢呢度咧佢又唔係即係原則上嘅4代喎，但係咧佢係比4代住宅咧仲要更加嘅一個高上率嚟嘅。呢度嘅話咧上率咧去到係100%嘅。點叫130咧？即係呢度嘅，如果係計正面積咧100平方咧，咁佢實際嘅話咧可以使用到嘅面積咧就去到130平方，所以咧就相當於買1平方可以得到1.3平方嘅呢個倍率嚟嘅，所以性價比係比較高。同時嘅話咧，呢度嘅尾盤咧仲賣緊係呢個4期嘅，4期而家咧就剩低2棟，即係而家我哋可以睇到7棟到8棟而家喺度拆緊呢個爬架嘅。呢度嘅單位咧係有88平方到135平方嘅，都係睇湖景嘅。佢目前嘅話咧，收樓時間咧就基本上明年初左右就可以收樓噶啦。我哋而家全新推出嚟嘅呢個第4代嘅呢個實用率高嘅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有110平方嘅4房改3房單位，同埋有一個126方嘅4房單位嚟嘅。佢嘅收樓時間嘅話咧，就要係圍到去到27年嘅年底啦。睇大家嘅一個需要感覺可唔可以等呢個時間啦？我哋呢邊咧，梗係大家咧就入到去我哋成個小區入邊嘅屋苑咧，再帶大家睇下呢個單位。而家再同大家咧講一下目前咧發展商做緊嘅一個活動。
而家咧我哋買咧呢度咧係9000蚊大裝修嘅一個價錢，同時嘅話咧佢仲係送埋呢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咁咧而家國慶期間嘅話咧，我哋咧仲有係呢個指定單位咧係有送呢個產權車位嘅。所以咧基本上拎包入住送埋車位一步到位嘅呢個優惠俾到大家㗎啦。咁而家嘅話咧，如果跟阿俊嚟睇樓嘅話咧，中意嘅話咧，咁阿俊呢邊嘅話咧，仲有埋呢個回贈咧大禮包係送俾大家嘅。咁而家咧會回贈大家38,880蚊嘅一個現金回贈啦。同時嘅話咧，仲會有一個係贈送大家嘅一個充電樁送俾到大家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帶大家咧去睇下我哋而家嘅新呢個4代嘅呢個戶型先，即係我哋呢個錦繡國際花城嘅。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好嘅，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而家係錦繡呢國際花城嘅，而家係新推出嘅呢個4代住宅啊。咁呢期咧係推出嘅5期嘅2區嘅，叫做係香府1號嘅。而家睇呢個咧係110平方嘅4房改3房嘅一個單位，佢個贈送率咧係非常之大嘅。咁目前呢個屋苑咧，佢個實用咧去到係103%嘅，即係我哋而家睇嘅呢個計證面積咧係110平方，實際嘅話咧係去到咗接近係140平方嘅一個單位嘅。入戶呢度嘅話咧，佢就贈送咗一個係房間嘅，呢個咧係全贈送嘅一個房間，大概咧去到有係7個平方左右度嘅。咁我哋執翻嚟呢邊咧，佢入戶呢度咧就做咗一排嘅呢個儀關鞋櫃啦，同埋咧呢邊嘅一個酒櫃都喺呢邊㗎啦。所以我哋成個佈局嘅話咧，目前咧而家呢個係市場咧國際花城咧新推出嘅最新嘅一個呢個屋苑啦，上樓係非常之大嘅。我哋而家嘅話睇到呢個廳啦，可以睇到大家睇到呢個廳係咪非常之大啊？呢個廳嘅話咧，佢點解可以做到咁大咧？我哋可以轉翻嚟呢邊睇下。其實呢個廳嘅話咧，佢係即係拆咗一間房咧，做翻咗一個大廳嘅。成個廳嘅呢個闊度咧，去到係接近有係7米嘅一個闊度。所以連埋樓呢個陽台咧封閉咗之後呢個廳嘅面積嘅話咧，都已經係接近去到咗有50個平方左右㗎，所以非常之大嘅。我哋睇翻嚟我哋嘅廚房呢邊啦。廚房呢邊嘅話咧，同樣咧係採用咗一個大嘅一個 U 型廚房所以佢呢啲廚房嘅話咧，做到係一個實用性係非常之強嘅。呢邊咧佢擺嘢同埋呢邊做啲西餐，呢邊中餐咧，所以兩邊嘅話咧都係夠晒位置嘅。呢邊咧都做咗呢個推拉門，所以咧佢可以作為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使用。平時煮西餐嘅時候咧，就可以打開；煮中餐嘅時候咧，因為油煙比較大嘅，所以咧就可以封閉嚟呢個推拉門啦。我哋入翻嚟入啲房間睇啦。成個房間嘅格局咧，佢係做得係比較大氣嘅，110平方咧做到呢個接近係140平方嘅一個使用面積。呢邊就我哋嘅工位嘅位置，佢呢啲花灑同埋呢啲相關嘅呢啲馬桶同埋呢個洗手台都全部都係已經係配套好晒㗎。所以大家嘅話咧入嚟之後就唔使配呢啲嘢嘅。再入翻嚟我哋呢邊咧，就會有個朝南嘅房源。呢間房嘅話咧，都係去到咗接近係有11個平方左右啦。作為一個小朋友嘅書房同埋一個睡房都冇問題嘅。平時嘅話咧，亦都可以係寫住我哋入翻嚟呢個最值得睇嘅呢個就係呢邊嘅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嘅話咧，佢個面積咧，因為佢有贈送嘅呢個陽台嘅位置，加埋嘅話咧，去到接近30平方嘅一個主人房嚟嘅。呢度咧，求其擺個1.8米嘅呢個大床咧都冇問題。除此之外嘅話咧，呢邊咧係作為咗一個 L 型嘅大落地窗，佢下邊個飄窗咧全部打晒過去嘅。呢個飄窗可以睇下，全部打晒過去。所以嘅話咧，佢呢度成個呢個居住嘅環境空間咧，主人房咧係比較大㗎啦。我哋再睇翻嚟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正常咧呢個大衣帽間，大家可以睇下呢個衣帽間係超級大嘅。呢度仲配埋雙台，正常咧呢啲單位要去到106方甚至係107平方咧，先可以做到，都唔一定可以做到咁大嘅呢個衣帽間嘅主人房。再睇翻嚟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呢邊啦。洗手間呢邊嘅話咧，佢嘅呢個花灑咧就都係配套，呢個淋浴區咧都係比較大嘅，足夠2個人一齊沖涼啦，係嘛？咁咧呢個因為畢竟係111平方就暫時咧就做唔到呢個
大嘅浴缸嘅。咁我哋等下咧去睇一個係126平方嘅呢個4代閘，咁咧佢就入邊咧係可以擺到大浴缸嘅。我哋而家咧就移步呢一個我哋126平方嘅呢個單位咧去睇一睇。而家咧就嚟到咗敏捷感受國際花城嘅呢個新單位啊，4代住宅126平方嘅呢個4房單位呢度嚟嘅。咁我哋而家入翻去睇下，佢呢度嘅話咧，同樣同116都係130嘅呢個使用率嚟嘅130%。咁啊入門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呢個係全層送嘅一個房間嚟嘅，呢度咧就可以做個呢個書房啦。咁啊平時可以擺電腦啊，擺啲書啦喺上邊啊，咁啊都可以做個電競房嘅，中意打機嘅朋友。咁啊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工位，工位呢度咧都係比較闊嘅，咁啊呢個位置都係喺入門口呢個位置嚟嘅。咁啊最值得一睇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嘅大廳啊北對流嘅。咁啊呢邊嘅話咧，連埋一個大陽台，呢個窗台咧闊度都有2米嘅。咁啊長度嘅話咧，佢就8米個呢個大陽台啊，連埋呢邊咧。係連埋咗隔離間房嘅，咁啊呢個大陽台嘅話咧就可以睇下咯。成個過嚟嘅話呢一邊係有8米嘅，咁啊所以話成個呢個客廳嘅話咧個闊度咧同埋景觀咧就比較採光咧就比較好啦。咁啊佢呢度嘅話咧係做咗個呢個梳化咧連埋個背景板、電視板呢度。咁實際嘅話咧佢呢個廳嘅話咧就係有5米嘅闊度嘅，可以去到呢度嘅。咁啊呢一排嘅話咧，到時咧都可以擺鋼琴啦，擺埋啲學習用品啦，或者係擺啲小啲紅酒啊都可以嘅，或者係擺啲嗰啲平時嗰啲勳章啊、或者獎杯啊、獎牌喺上面都可以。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餐廳區嘅位置，呢排咧就做咗一個係呢個紅酒櫃嚟嘅。咁啊呢個餐廳嘅話咧，連埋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陽台嚟嘅，咁啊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兩個陽台。咁交樓呢邊咧到時係欄杆嚟嘅，後期嘅話咧，如果自己要封窗嘅話咧，需要自己封埋佢㗎啦。咁啊連埋呢度就係做咗一個廚房嘅。其實呢個廚房嘅話咧，佢做到係比較大嘅，只不過佢而家展示嘅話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到時交樓咧係一個封閉式嘅。咁啊入邊咧仲有3間房喎，每間房咧都係比較大嘅。呢一間嘅話咧，我哋做咗個兒童房啦，所以佢嘅設計咧睇起身咧都係小朋友嘅一個設計，做咗個榻榻米嚟嘅。成間房個面積咧都係去到有12個平方，推埋去飄窗嗰度㗎啦，打埋晒嘅。咁呢邊嘅話咧，再過翻嚟嘅話，我哋睇到咧呢個就係長輩房，就連埋出陽台嘅。呢間房嘅話咧都係有12個平方嘅，所以平時長輩出入咧比較方便啲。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啦，哇！呢個主人房一入嚟嘅話咧就感覺到特別大嘅，放咗個2米嘅床呢度，2米嘅床特別大啦。咁呢邊咧都係一個 L 型嘅呢個落地窗標台，所以咧佢呢度嘅採光度係270度。即係我哋實體樓上邊咧都係睇呢個湖景㗎。呢度嘅話咧係一個我哋異地嘅板房，但係我哋後期實體嗰邊咧都係睇呢個湖景嘅。咁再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入邊做咗個大嘅呢個衣帽間啦，所以你睇下呢個衣帽間，所以話佢呢度咧126方，實際咧去到接近係180方嘅。平時去到180方嘅呢個實用嚟㗎啦。咁再翻入嚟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入邊呢度咧可以做埋呢個浴缸啦，同埋咧呢邊咧又可以有單獨咧淋浴嘅地方，所以成個呢個主人房嘅呢個浴室洗手間入邊嘅話咧都去到有接近10個平方嘅，所以話呢度咧係而家敏捷感受我哋花城推出嚟嘅新嘅一個流動單位，係5期嘅2區嘅。咁呢個咧就係126方嘅。頭先咧我哋都係睇咗呢個110方嘅。而家新推出咧係呢兩種嘅一個戶型。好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完咗我哋感受國際花城嘅呢個而家新推出嘅呢個4代住宅啊。上額咧確實係非常之大嘅，大家都睇到啦。咁咧我哋而家咧賣緊個戶型嘅話咧，就係我哋後邊2棟咧就係而家咧剩低啲尾貨，即係89平方啦，到呢個135平方嘅。而家咧就剩低係呢個50套左右嘅貨量，價錢咧都係9000零蚊到1萬蚊左右嘅。咁咧佢呢個咧係一線睇我哋呢邊嘅呢個成個湖景嘅，3000畝嘅一個湖景。咁我哋頭先睇嘅呢個我哋新開嘅呢啲4代住宅咧，實用率咧去到130%嘅呢個超實用嘅單位咧，就係我哋而家喺度見緊嘅後邊嗰度。但係咧
佢呢度咧就係個收樓時間咧會比較耐啲嘅，去到係27年嘅一個年底。咁啊面積咧就係110平方同埋126平方嘅，實用率咧係比較大嘅。咁啊佢呢度嘅話咧，大家覺得啦，呢個即係願唔願意等啊咁嘅？因為目前嘅話咧，成個國際花城咧，佢係屬於呢個坦洲嘅北部片區嚟㗎啦。咁啊，價錢咧相對嚟講咧，就比我哋近珠海嘅呢個坦洲南部片區咧，確實係價錢要平啲嘅。咁咧，佢呢度咧就係翻我哋嘅挨近我哋三鄉啦，近城區啦，翻城區咧都係30分鐘，25到30分鐘。去三鄉嘅話咧就係5、6分鐘左右啊，所以係比較方便啲嘅一個翻城區嘅。啊，如果係呢邊嘅價位咧，大家覺得可以接受嘅，就可以過嚟睇一睇，因為佢個性價比咧確實係要比坦洲南部要近。咁啊，同時咧坐車都係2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噶啦，所以到時翻我哋香港咧都比較近嘅。咁啊呢個小區咧講翻嚟咧，佢係有呢個香港業主咧直通巴士係每日2班咧係翻到去香港嘅。即係咧去到翻到香港嘅太子啦、荃灣啦都係 OK 嘅，就喺呢度11步樓下咧就可以坐車噶啦。咁我哋再最後咧再睇翻嚟我哋成個小區呢邊嘅屋苑啊。咁啊呢個屋苑咧就係已經係10幾年嘅，咁啊佢樓下嘅配套都係已經係比較齊全噶啦。咁啊如果係中意呢個國際花城嘅可以過嚟睇一睇啦。咁啊如果係中意阿俊嘅頻道嘅話咧，歡迎大家嘅話咧訂閱阿俊嘅呢個頻道啦。咁我哋公司咧每逢周6日嘅話咧都會有中山、珠海呢個2日1夜嘅免費睇樓團嘅。咁啊喺呢個福田口岸啦，同埋港珠澳口岸啦，同埋深圳嘅深圳灣口岸啦，都有呢個車上車睇樓接送睇樓嘅。所以大家咧如果有對我哋嘅呢個中山、珠海樓盤咧感興趣嘅，可以先訂閱阿俊嘅頻道先。平時周6日咧得閒嘅，亦都可以報名阿俊公司嘅呢個2日1夜嘅中山、珠海睇樓團嘅。咁我哋呢期咧關於呢個國際花城嘅呢個新開發出嚟嘅呢個4代住宅嘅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